WhatsApp 喺邊度？呢個 WhatsApp 嚟嘅咩？呢個唔係啦，呢個呢個唔係 WhatsApp 呢只係啦。冇啊！做咩打阿芳嘅？阿鳳啊？佢 WhatsApp 我哋咪咩啦？佢媽去嘅做咩？揾我哋啲冇嘅咩？啊！呢度。撳呢隻係咪？啊！係有青色一粒嘅，即係你未聽過嘅嘢。呢個又未聽過。啊！你撳未聽啦？個青色火你未聽嘅。幾叔早晨，哦。我哋嚟緊咗去㗎嚇，你做一隻你又冇聽14下，嗰個邊個嚟嘅？可以準備啦。你撳翻呢隻嘢彈出嚟，呢個箭頭，咪啫，彈出嚟呢個箭頭。你呢度一個嚟，青色呢個邊個俾你嘅又冇聽人哋嘅，唔係呢隻，邊個嚟嘅？你上嚟睇，係邊個嚟？早晨，邊個嚟嘅呢個？煙屎頭金寶嘅。唔係啊，嗰幾日佢翻咗時間啊，突然間屋企嘢都愛做，青色嘅做邊個做？你未睇過個口信啊？你個相我未睇過啦。唔係啊，嗰日有冇改新碼？撳個青色㗎啦。拜翻去拜完先翻嚟，我拜夜晚先翻嚟啊。有我打衫有揼衫好多嘢做㗎，嗰樣成間屋企。而家翻咗嚟就爭啲咯，翻嚟邊個做？啲嘢我做，收3日我哋要乜嘢都我哋做嘢嘅，做嘢做啦，做嘢。我嗌佢。我話阿嫲嗰隻腳唔係咁企啦，同我幫手曬衫啊！睇到我曬衫，佢都唔出嚟。我有叫佢曬完啦，佢先出嚟。曬兩件衫咧。阿嫲佢見唔到啊！你曬佢啦，好我都有同佢講嘛，我講阿嫲腳痛，我講你幫手曬衫啊！等埋一齊啊！俾曬你曬，等你曬曬。我俾曬你曬，好貴4萬㗎。曬完曬完嗰先出嚟。有佢嘅衫啦。我唔係嗌啊，嗌咗佢㗎。一早嗌咗佢㗎。咁爛嘅，鬼爛嘅。我又冇工，我一個咩嘢都冇做嘅，洗褲都阿媽，洗褲都阿媽幫佢洗埋啊！你細個洗褲嘅咩？嚇？你細個咪洗褲？好嘅，又表受人嘅，嚇？啲尋日咁啦。因為我唔使計過我着啦，雞條半打咁多出嚟，尋晚我就洗咯。尋晚啊，夜晚又冇燈喎，覺得又壞鬼咗喎，咪晏晝咪洗咯，洗一咪喺度買咯，而家沖完你咪麻麻聲喎，係咪？唔係喎，等我上沖涼啦，嗰日走入去已經收唔到。附送翻木雞落去洗啊，等收埋咁多條啊，個洗咁急着啊，真係啱着完啊！
洗啦，洗埋個襪咯，洗埋嗰啲長嗰啲襪啊，襪陣陣啦，